各位姊妹，今日咧係第284條嚇，問嘅咧就係擘餅會唔會將基督分開嘅咧？咁擘餅咧係唔會將基督分開嘅，因為咧基督係整個嘅完整嘅臨在喺餅嘅形同埋酒嘅形裏邊，唔單止係嗰個完整嘅嗰個餅嗰杯酒喎，而且係臨在喺每一部分裏邊。嗱，呢個每一部分係咩意思咧？即係佢仍然咧有嗰個餅嘅形同埋酒嘅形因為咧我哋話啊嘛，嗰個質佢變咗噶啦即係唔係餅嘅質，唔係酒嘅質，而係變咗耶穌基督嘅身體同埋耶穌基督嘅寶血，係咪？但係呢個質咧，佢要臨在喺一個形嘅裏邊啊嘛，即係形質啊嘛。大家記得尋日咧同大家講嗰個希臘嘅哲學每一件世界上每一件嘅物件存在都有形有質，係嘛？好啦，嗱，咁個質咧轉變咗，但係佢個聯繫住喺個形嗰度，即係話如果呢個餅再唔係好似個餅咁樣，咁咧就理論上神學理論上咧就唔係基督嘅身體啦。嗱，譬如咧即係譬如我哋送聖體咁啦，係嘛？咁好多人嚟領聖體，哇，好多人喎，於是我要分，係嘛？咁有時咧我都分過，即係好細嗰啲聖體啦，係嘛？咁咧就分到1/4咁好細，不過都係餅嚟喎，即係好細嘅一塊餅，係嘛？餅嘅形咁所以咧都係基督嘅身體，等於咧即係領成個嘅完整嘅一個細嘅麵餅嗰個形嘅即係聖體係一樣嘅好啦，嗱，但係如果咧即係變咗碎屑咁，好細粒嘅咁神學理論上咧就話嗰個唔係基督嘅身體不過我哋唔知即係你細到幾多先至唔係咧，係嘛？咁於是咧我哋咪要小心嘅，懷住即係尊敬嘅心啦去盡量嘅即係表達我哋呢一份嘅尊重，係嘛？呢份嘅朝拜咁所以咧送聖體嘅時候咪有盤啦，等喺領聖體嘅教友嘅口下邊啦，或者手下邊啦，係嘛？咁完咗之後咧，主禮神父咧都會去清理翻呢啲嘅聖器，同埋咧上邊即係裏邊即係可能有嘅碎屑，就係呢個意思啦。嗱，咁調翻轉嚟講，如果再唔係呢個形象咧，咁就冇咯，應該唔使擔心。不過你仍然要尊重譬如又講第二個例子有杯酒唔知點解咧，即係做咗聖體啦、聖血啦，或者聖血咁就唔知點解等喺度，哇！好耐冇人飲喎冇人去領受喎，咁變咗醋即係酒喺度變咗醋噶嘛，係嘛？咁咧就神學理論上話咧，呢個就再唔係耶穌基督嘅寶血嗱。不過即使咁樣，我哋要懷住尊重嘅心，係嘛？我哋唔係淨係話咁教科書話唔係咁，唔係基督嘅寶血啦，可以就咁倒落去或者倒落去坑渠啦，咁樣就唔啱嘅唔得嘅盡量咧表達呢一份嘅尊重啦、朝拜啦個心好嗱，咁各位弟兄姊妹，今日俾大家聖經金句咧好簡單主耶穌話咧，我就是生命的食糧嚟自咧《若望福音》6章35節。